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95集法利賽人的七禍。今日呢，繼續就詳細講法利賽人呢，佢有7樣嘅災禍，我哋唔好效法，千祈唔好呢踩落佢哋呢啲嘅禍患裏邊啊，跟住佢哋咯。咁啊，具體啲講啦。第一方面就係呢，佢哋話佢哋點樣假冒為善嘅文士同埋法利賽人嘅禍害係咩呢？第一，佢話呢，你哋正當人前呢，就係點樣呢？就係將天國嘅門關了，就係點樣關呢？就係佢哋自己唔入去，就正要入去嘅人呢，佢哋亦都唔俾人哋入去，就係將傳統同埋宗教嘅嗰啲嘅規則呢，就高舉，就多過呢係神嘅話語啊。佢舉個例啦，就譬如呢，有啲人佢就即係侵吞一啲寡婦，即係同佢哋即係一啲好長嘅祈禱咁樣，然後呃晒佢哋啲家產啊咁樣，要侵吞佢哋啲家產，呢啲呢都係一啲好唔好嘅途徑嚟嘅。仲有第二呢，就係佢哋點樣假冒為善呢？就係佢哋走遍洋海陸地去勾引一個人去入教，入咗教呢，就使佢哋墮入一啲嘅地獄之子，就用宗教嘅熱誠呢去引人入教，而唔係呢傳講神嘅真道，使人去信神。第三呢，就係佢哋就係呢亂咁叫人去起誓啊，亂咁去胡亂咁樣去起一啲嘅誓，咁亦都係使到呢去即係令到人哋呢係犯上呢啲起假誓嘅問題啦。因為喺十誡裏面都叫人唔好起誓噶嘛，佢自己又咁樣做啦。第四方面呢，就係佢沉迷於一啲瑣碎嘅事情啦，而忽略到一啲重要嘅事情啦。就係呢，反而嗰啲嘅公義啊、憐憫啊、信實啊，反而唔行，反而喺啲芝麻綠豆嘅事呢就做晒。第五方面呢，就注重一啲嘅外表啦，不注重內裏嘅純潔啦。例如就係先洗淨嗰啲嘅杯盤嘅外面，但係裏面呢卻係裝滿咗勒索同埋放蕩咯。第六呢，佢哋就係好似一啲粉飾嘅墳墓，外面好看，裏面呢卻裝滿咗死人嘅骨頭同一切嘅污穢，即係代表佢哋注重外表，卻唔係呢注重內裏嘅真誠啊等等。第七呢，佢哋就係尊崇死去嘅先知，卻係呢裏邊呢嗰啲嘅即係卻裝滿咗謀殺啊等等啊諸如此類。所以呢，你睇到法利賽人呢，好多時都係着重外表而唔注重內裏嘅，呢一種種呢，都係一啲唔好嘅行為啦，叫我哋呢千祈唔好效法佢哋。所以佢最後就講話：你哋呢啲所謂蛇類毒蛇之種啊，點能夠逃脫地獄嘅刑罰呢？所以於是我就差遣先知同埋智慧人同埋文士到你哋呢度嚟，有的你哋就殺害，要釘十字架嘅；有的呢，就要喺會堂裏邊鞭打，從這城逼到那城，叫世上所流義人嘅血都歸到你哋身上，從義人亞伯拉罕嘅血，直到你哋喺殿同壇中間所殺嘅巴拉加嘅兒子撒加利亞嘅血為止。實在告訴你哋，呢一切嘅罪呢，都要歸到呢個世代。可想而知呢，呢啲嘅法利賽人啊，同埋啲文士呢，佢哋所做嘅事呢，都係咁歷世歷代啊，都係有目共睹嘅。所以呢，我哋要小心。一直所講嘅都係佢哋所做嘅嘢呢，全部都係違反上帝嘅誡命嘅。所以我哋要小心，我哋喺宗教喺呢啲嘅屬靈嘅事上邊，有冇好似呢啲人咁樣去絆倒上帝嘅子民呢？我哋都要好小心啦。所有嘅嘢睇得到嘅嘢係重要啊，抑或心裏邊睇唔到嘅嘢係重要呢？我哋一定要好好咁反覆思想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